Hello，各位網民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 Gem 嘅賽馬頻道時間，冇錯，又有一輪時間冇同大家拍片啦。但係今期咧，因為有啲嘢都想同大家分享，所以咧就決定拍條片同大家一齊傾下偈嘅。咁啊，最主要就想講呢一場嘅香港冠軍暨遮打盃啊，即係以前嘅跑馬王，近年當然冇呢回事啦。近年有啲時候都例如上屆咁計，上屆如果唔計劍傲之戀嘅話咧，其實啲馬咧嗰個平均嘅分數都真係幾低下嘅。如果以本地評分嚟去講，我冇記得好似直線力山已經上屆係最高分嗰隻馬嚟，跟住再數落去，依個標誌五支啊，當年情呢一啲本身係皇太后盃，然之後咧就走咗去跑即係呢一場嘅遮打盃嘅馬匹啦。咁所以咧以咁多場嘅一級賽事嚟去計法，呢一場咧近年係比較失色少少㗎。咁啊，但係今年有個即係話題性係咩咧？就係呢一隻牛油氣泡咧，睇下有冇機會咧可以攞到呢個長途三冠馬王嘅殊榮。因為畢竟咧，自從有長途三冠以嚟咧，其實只係得翠河一隻咧可以做得到嘅啫。不過我自己覺得咧，當年翠河要做到咧，係會比起而家咧要做到係容易嘅。原因咧，我個人認為咧，首先第一，當年咧翠河咧嘅時代，呢場遮打盃係跑2200米嘅啫，而且嗰陣時咧香港金盃咧係跑緊3月嘅，即係佢跑完呢場香港金盃咧，好快咧就可以直接備戰去跑呢一場嘅遮打盃，成件事好順理成章嘅，同埋咧亦都冇跳程跳咁多。咁啊，第二樣嘢係咩咧？第二樣嘢咧就係我認為嗰個年代啲馬匹咧，嘅質素係比較參差。咁所以你會見嗰個年代佢無啦啦走去跑1000，可能都係熱門嚟嘅。奔騰無啦啦跑1000，可能都係熱門嚟嘅。即係90年代我講緊，但係近年唔係啦嘛。你講緊香港嘅長途三冠，喂，佢唔係跑緊即係2000、2200、2400，佢由1600開始跑起喎。大家都明白噶啦。香港1600，你睇每年嘅國際賽事都知啦，2000、2400。2400通常都俾外隊贏噶啦。2000咧近年因為有一隻好馬啦，係咪咁，所以連贏咗3屆啦。咁但係如果唔計呢一隻好馬嘅話咧，2000咧好多年嘅情況之下啲港日對抗賽嚟噶嘛。但係大家知道，無論1200定1600，多數都係香港馬贏嘅。香港其實好多一利好手，而嗰堆一利好手咧，就算放諸於世界各地咧，佢肯嚟香港跑嘅話咧，都係即可能喂，我過嚟你度，可能因為場地唔啱跑咧，但係你過嚟我哋度嘅話咧，其實好多時候都係香港馬贏噶嘛。咁所以一隻長途馬王，喂，你要贏有1600嘅夜馬嘅能力，而你又可以掹到上2400，我其實覺得咧個機會係真係好微啊！即係歷年嚟計，你會見嗱，當然啦，去到即係10零年前咁都會有啲咧贏頭尾關嘅，係咪？將南係咪叫將南嗰隻係咪？將南贏頭尾關。跟住嗰陣時係咪大魔係咪就叫風雲小子啊？都係曾經咁樣。大魔嘅風雲小子贏過晒3關啦，不過就唔係同一年啫，係咪？近年就即係相對係比較少，上年有年金槍60贏1600、2000就冇跑呢一場2400嘅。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多數咧係金杯撚遮打杯咧就會居多，係啦，呢個係嗰個情況。我個人認為係難度係極高啊，係啊，即係再次講一樣嘢，因為喺香港你要贏1600嘅話咧，我覺得正常一隻長途馬係做唔到。係，咁所以一隻可以爭3冠尾關嘅馬匹，佢一定唔夠長力嘅。情況其實擺喺澳遊氣泡度都係一樣。我覺得澳遊氣泡擺喺2000都係 OK 嘅，係啦。咁我之前一路都認為澳遊氣泡係隻俾人低估咗嘅馬咧，係我暫時都未改變我嘅睇法嘅，係啦。因為嗱唔計啱啱冠軍一哩啦，我成日都話，喂，佢喺香港平磅跑1600米，佢淨係輸俾金槍60啫嘛，係咪？佢正常情形之下跑2000米。佢淨係輸過俾浪漫武士啫，其實佢好犀利喎呢隻馬。不過因為有金槍有浪漫，咁啊令到佢好似令人覺得冇咁勁啫。不過係啦，都係嗰樣嘢。如果咧，假設咁講法，如果佢都係繼續係2倍開跑，因為咧我都有睇過一個叫做嗰啲外圍參考賠率啦，合法外圍嘅參考賠率咧，我不如直情開埋俾大家睇一睇啦。咁我哋揸住嗰啲數字咧就可以容易啲講嘢，係啦。都係10零蚊嘅話咧，我就唔係太睇好澳遊氣泡嘅機會嘅，係啦，即係以博彩嗱，你心入邊係啦，心入邊我梗係想澳遊氣泡贏啦，即係畢竟你話有個長途3冠馬王咁叫喂可以寫下歷史，我係好期望會有呢件事發生嘅。但係咧要發生到呢件事咧，就唔係真係好容易嘅一件事。嗱，呢個係bet 365暫時嗰個嘅參考賠率啦，澳遊氣泡係1.95，御滿杜拜係2倍半。跟住八號飛區17倍啦，係啦，呢隻嘅安請係21，智取神駒71，球星17，
標誌唔止51，跟住好難啊，當年成過百倍噶啦，係啦，咁然之後又龍串鳳41啦，16倍，呢隻嘅啱啱贏完皇太后杯嘅有冇咁上咧，都叫做有啲賠率，但係咧你睇啊，熱甩晒，一隻就係俄羅氣泡，一隻就係嘅御滿杜拜，感覺上好單打獨鬥。嗱呢場點解都仲要同大家講咧？第一樣嘢就係話，我認為俄羅氣泡咧個贏面係冇賠率反應咁高。大家知啊，外遊戲派一樣嘢咧，就係上場賽事咧，冠軍嘅理財咧，佢係輸咗俾隻鴻運帝王。即係呢件事，我到而家為止都有個問號。有啲朋友就話：喂，可能嗰日個場地咧，即係比較偏慢少少。因為正常鴻運帝王贏，你一定係覺得嗰日個場地係變化地啦，係咪？仲要嗰日咧，如果我冇記錯，嗰隻賢者無敵都走咗入嚟，都跑近噶嘛。咁賢者無敵嘅不嬲都係遠萬地，即係會比較好少少噶啦。咁所以會覺得嗰隻賽事可能係因為天雨關係咧，因為外遊氣泡咧。落雨亦都係冇咁好嘅一隻馬嚟，但係如果你從當日嘅完成時間咧，我又好難話嗰日係一個即係變化場地啊！即係如果嗰日咁樣樣你都要輸嘅，咁即係唔係話變化地你唔得喎，喺個地慢少少你都唔得喎，係嘛？即係姑勿論我話外遊氣泡咁樣跑場冠軍1哩1600米賽事。佢就算贏完嗰場，今次要真情白白去到2400，我都會覺得有啲懷疑啦。更何況佢上場喺我眼中，佢係無故輸咗俾隻鴻運帝王。對我嚟講，係啊，因為鴻運帝王就算發揮得幾出色都好，我認為佢同外遊氣泡咧，點都有個半兩個馬位左右嘅距離嘅。咁所以上場我自己覺得不明啊。係啊，呢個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頭先我所講場力上面嘅問題啦。第三樣嘢咧，嗱。當然，你話如果用本地評分去睇嘅話，呢場賽事咧就唔使數啊！呢場賽事咧，外遊氣泡本地評分係高晒，因為外遊氣泡係131分嚟，如果冇記錯啊，我哋望一望個排位表先。本地評分啊，131嘅。香港最近嗰隻咧係安慶，安慶得111啫，即係大部分嗱，我唔知大家當御滿杜拜係咩分數啦。即係如果以計本地評分嚟去計嘅話咧，最少嗰隻香港馬咧都要蝕20磅，係啦。下邊啲有目共賞呢啲咧係講緊有龍串鳳呢啲咧係蝕緊40幾磅。嗱，國際評分當然冇爭咁遠啦，可能爭6至7分左右嘅啫，呢個係個分別。咁啊，原因都係啦，因為好多馬其實冇乜特別出路嘅。係啊，即係你香港爛夜馬，即係標誌5支都國際評分13，本地評分都係96啫嘛。因為標誌5支到而家為止都2季冇贏過馬啦，2季冇贏過馬，啲馬可以加到幾多分啦？冇乜可能嘅事嚟噶啦，係咪？啱啱講完咗啦，係啦，即係你會認為我起碼點都有20分嘅級數賺咗噶嘛？但係我認為咧呢一場遮打杯咧級數唔係最重要，真係場力先係最重要。我舉2個例子就好簡單。第一個例子咧，其實就本身聽日會有一個嘅榮歸儀式嘅浪漫勇士，咁啊而家就話因為隻腳可能有即係唔知有邊節關節可能有少少問題，安全起見咧就聽日就取消咗。大家都記得浪漫勇士咧，前季咧係啦，上季前季咧，前季係3冠3亞噶嘛。其中嗰2亞咧，大家就認為一定係田泰安發揮唔好，所以輸咗2次俾金槍60啦。但固然佢就算輸，佢都只係輸俾金槍60啫。但係咧，我好想講呢一樣嘢咧，就係呢一隻嘅浪漫勇士咧，其實季尾係跑咗場2400，季尾跑場冠軍暨遮打杯，佢係嗱，雖然有人都認為佢應該係帶頭嗰個叫咩沿途走位上面有啲發揮上面有瑕疵啦，隻馬冇理由望空帶頭啦，有啲朋友會咁講法啦。咁但係按理佢級數應該食晒你班馬嘅，其他馬嘅係嘛？但係最後翻到嚟咧，佢係以一個頸位咧輸俾象王啊，佢係1.2倍嘅馬匹嚟嘅。呢一隻係浪漫勇士啦。咁如其他你去計法呢場遮打杯咧，如果過去咧有啲特別高分嘅馬跑咧，好多咧佢本身可能2400先係首本，時時精彩類呢啲咧，咁當然贏嘅機會係大啦。咁但係浪漫勇士，我相信大家都唔認為佢係2400係首本嘅馬匹啦，係咪？咁浪漫強如浪漫勇士喺呢一場賽事都係要輸條頸，呢個我自己首先第一樣嘢大家要諗啦。第二樣嘢咧，如果你問呢一個外遊氣泡咧，我直情覺得啊，其實都幾有雄心威龍嘅感覺啊，係嘛？因為第一，大家都係打比冠軍，係嘛？大家都係打比冠軍。第二，大家都係爭緊3冠，係啦。當其時，雄心威龍都係有機會爭3冠嘅。董事杯，呢個香港金杯，跟住走咗去遠征杜拜，跟住翻到嚟喺呢場嘅冠軍1哩啦。佢冠軍1哩都係跑得唔好嘅，因為遠征翻嚟就跑咗個第4嘅。咁但係呢一場啊，冠軍暨遮打杯啊，最後咧佢係跑過第2嘅啫。
咁佢仲要唔係輸俾嗰陣時，大家覺得可能睇高一線定係偉達氣騎啊？因為嗰陣時換咗李寶利啊嘛，係啦，25蚊嗰陣時，係啊。紅心威龍佢最後唔係輸俾多明尼喎，佢最後輸俾智多菲喎。而智多菲係咩嘛？智多菲就好似就皇太后杯跑第二，同埋贏場嗰啲咩一班2,200嗱，嗰陣時仲有一班2,200嘅，係咪好懷念咧？各位係啦，即係冇贏過啲咩級制賽嘅馬匹嚟嘅嗰陣時，但係你就係要輸，就係唔夠跑咯。咁我認為就係大家喺買呢一個澳遊氣泡嘅時候咧，我好幾次都認為好咩六環彩可以澳遊氣泡單膽嘅，包括上次係啊，咁啊上次梗係瀨嘢啦，係咪？應該冇諗過，完全1秒鐘都冇諗過鴻運大王嘅，腳有冇諗過會贏係啦。咁但係我會對今次澳遊氣泡嗰個機會咧，我係好大問號啊。咁當然啦。最後而家咁樣講一隻即係香港咁犀利嘅馬，又係大熱門，咁最後贏咗嘅話咧，可能就會好鬼瘀嘅，係啦，我唔係未瘀過嘅，係嘛？因為嗰時我記得加州星球回落嘅時候，我係好早講嘅，但係佢都係贏咗一場之後先回落，係嘛？大至尊，我話我唔睇好佢，佢都贏埋場打比先至回落嘅。縱然你話事後睇翻，咁我呢個睇法未必有錯，但係喺嗰刻其實係錯，喺嗰一場賽事其實係錯。我氣泡咁計嘅話，我會建議咯，係啊，Vino 唔會預佢咯。其實買 Q 我都有啲猶豫嘅，講真係啦。咁所以呢一場賽事因為4連環4容彩咧係有啲多寶啊，有85萬多寶，大家可以值得動一動腦筋。原因係因為咩咧？大家都知唔知？其實有啲人應該未必知。如果四重彩4連環多寶有啲85萬注咗入去咧，假設最後咧係跑熱門嘅話咧，因為太多人買呢啲咁嘅熱門組合啦。其實佢等同冇多寶嘅，你冇分多，唔係分多咗錢嘅。我已經 check 過好多次，係冇乜分多咗錢。唯一嘅情況之下，幾時會分多咗錢咧？真係跑一啲唔係公眾期望嘅賽果，咁呢85萬多寶嘅威力咧，先至好顯著到顯示到出嚟。咁所以呢場賽事，我會咁講法嘅話，假設我係想煲呢一條嘅4連環4重彩嘅話咧，咁喂，尤其是4重彩，如果澳遊氣泡唔係行頭嘅話，咁好似幾吸引喎。OK，此為其一，我想講嘅嘢。咁啊，跟住落去啦。因為我呢條片我唔係想特別俾啲乜嘢嘅tips 係，因為我其實覺得呢場遮打杯咧係冇大家所想象中咁簡單。我唔認為係單打獨鬥，係啦。因為如果你話御滿杜拜係啦，如果冇澳遊氣泡，咁係咪應該御滿杜拜要掃晒呢一堆馬咁樣樣？咁啊，合理應該係嘅。即係好似上年傑奧之戀咁啫，但係上年傑奧之戀我個人覺得係 firm 好多，因為上年傑奧之戀第一最重要，我成日都講句，你未嚟過香港跑啊嘛，未嚟過香港跑，我唔知你咩料，我就係梗係覺得你可以憑住外國嘅級數贏晒香港呢一堆馬啦，最後係得啊嘛，呢隻係傑奧之戀啊嘛，係咪？但係大家應該要記住，其實御滿杜拜咧，今次係第5次嚟香港跑噶啦，第5次咯，一隻馬嚟香港跑4次，你都贏唔到馬，咁我會覺得沙田馬場唔係好利你啫，係嘛？御滿杜拜，而你都已經越嚟越老啦，係啊，嗱，御滿杜拜真係唔係第一次嚟香港噶啦，佢嚟過4次啊，由21年開始，當然前3次係跑2000，上次係跑2400嘅，但係佢不約而同有啲情況出現過係咩咧？就係佢係未試過喺頭馬嘅一個馬位入邊過終點嘅，即係佢從來未試過喺香港咧好近夜馬噶。嗱，嗰年佢都不敵象王啦嚇，我已經唔講咩，唯獨愛你磅磅無比，佢都不敵象王啦。第一年嘅香港杯，跟住女王杯先見啦，同先見叫互有勝負啦。但係佢半個馬位之後嗰隻咧就叫做發財先鋒，我問你死未？你驚唔驚啊？跟住嗰年就跑黏地啦，可能係因為跑黏地嘅緣故就唔適應啦。咁我當抹咗佢，係啦。咁而上次啦，即係12月尾，上年12月尾嘅香港瓶，你會見。嗱，呢一場咧，大家應該記得啊，莫雷拉轉彎踩油啊嘛，係嘛？飛到出去啊嘛，咁啊結果翻嚟輸啦，橡木成最後冇嚟啦。喺日本亦都表現未必係太好啦。遠飛標槍，大家應該記得噶。遠飛標槍跑呢一場之前冇乜人認為佢係一級馬啦，係嘛？一級賽頭馬啦，係嘛？勁馬啦，甚至乎咁講，因為橡木成大二後着盧森堡不戰而勝，頭4大都揾唔到佢，跟住先到遠飛標槍嘅，係嘛？但係遠飛標槍當其時係贏甩嘅，而御滿杜拜我覺得係偏賺嘅嗰場賽事上面。而御滿杜拜最後贏香港賽區幾多咧？佢贏安晴1又1/4馬位，跟住黐住嘅，其實佢贏標誌5支都係贏2個馬位咁大把嘅啫，吓。咁
其實你真係好高咩？我又真係覺得唔係好高啫，係嘛？咁所以我本身咧，我係直情有諗過，喂，我首選可唔可以好大膽地試下擺安晴啊咁樣樣，係啊，咁啊嗱，安晴咧喺海外咧係有21倍。呢個係我報名表即係排位表嗰陣時做功課，哇，咁唔使諗啦，安晴啦，21倍有咩好過21倍咧？竟然呢啲咁嘅馬有21倍，但係如果所以點解我話唔係想特別俾 tips 咧？如果安晴其實好似香港咁，而家得7.3嘅話咧，你話係咪好吸引？其實真係算不上。咁我哋嚟望下安晴，安晴喺香港贏4邊啦，係咪？上年曾經有段時間好勁啦。其實安晴而家最叻咧，都只係贏過一場嘅婦女銀袋賽咁大打嘅啫。咁但係咧，佢有幾場我覺得唔算跑得差，包括香港金杯輸俾外河氣泡嗰場輸3又4分3馬位啦。嗱，2000我未必夠你叻啊，去到2400可能唔同講法喎，佢可能就可以贏翻外河氣泡噶嘞噃。呢個係其一啦，係啦，即係或者實際上俾拉近啦。嗱，而我哋拎呢一場賽事，呢一場劍琴高湊先見其力區，你會發覺嘅係啦，無論係女王杯又好，無論係香港瓶都好。安晴都係第一隻香港馬過終點，呢個係已經係2次咧面對海外嘅賽區，而佢就輸俾奇力區就4分3馬位，係啦，咁佢絕對唔係一級馬，佢絕對唔夠叻啊！其實嗱，安晴話俾你聽，佢能力就喺度噶啦，係咁多嘅啫吓，可能係咁多嘅啫，但係就佢好似求個 pace 都好似唔難啦，呢個係我自己暫時心入邊嘅諗法啦。不過點解我認為呢場好混亂咧？就係如果你用女王杯去做一個100尺嘅話咧，同安晴黐住翻嚟嘅，其實仲有8項飛區球星、智趣神區。咁即係如果我要得安晴，其實某程度上可能呢3隻馬都唔飛得。哇，咁啊，好似有啲大鑊喎，係嘛？咁呢場賽事好似要包包地喎，係啦。同埋而家嗰件事情上邊咧，我變咗就會咩咧？變咗我係單純地睇澳遊氣泡唔夠長力，係會輸俾一啲本身根本就唔係一級馬嘅馬，係啦，就係輸長力俾佢哋，就會變成呢個咁樣樣嘅情況。咁所以就係話呢場賽事，我會建議個投注咧，我喺度諗，如果係從4重彩嘅話咧，真係寧願拖多幾隻，都唔好諗住慳住，係啦，呢個係我第一樣必須要講嘅一樣嘢。如果你發覺喂，如果我要拖多幾隻，最後我係唔夠錢買嘅，咁就不如從4連環度考量就算啦，係啦。咁但係4連環咧要好分咧，可能1、2咧要是但一隻會唔喺度嘅。不過我喺度諗，願滿杜拜渣極咧，頭4係應該有嘅，係啦。不過我就會變得，我認為呢場賽事就絕對會比大家預想之中咧係嚟得走得接近嘅，係啦。大家可以睇翻過去嗰幾年嘅一啲嘅賽果，你就會發覺隨時一啲你冇諗過嘅馬90零分咁樣樣都可以鏟到入嚟第3，然後贏你一隻其實高你10幾分嘅馬，先過你過終點，都會有呢個情況嘅，係啦。咁而我再次提一樣嘢就係咯，呢啲咪4重彩4連環扭歪咗咧，係特別好分嘅。扭正咧係冇好分到。如果扭正冇好分到嘅話咧，咁不如小注就搏下扭歪咧。有陣時我哋唔一定要求中，有陣時我覺得我哋要求抵賭咯，係啊。而呢場賽事嘅話，我係覺得屬於幾抵賭咯。因為第一樣嘢就係我認為外遊氣泡唔容易贏咯。第二，其實連願滿杜拜都唔容易贏咯。係啊，不過我會分幾條飛嘅。我諗我會有一條試下用願滿杜拜擺指定第一條，係啦。因為呢堆馬都真係已經變到好渣啦嘛，但係我係真係唔能夠排除安晴啊、球星啊、8項飛區甚至智趣神區係可以贏到願滿杜拜，因為如果以 keep 住嚟香港跑嘅馬嚟計咧，係咯，願滿杜拜屬於冇咁叻嘅一隻咯，呢個係真相嚟嘅。OK，好啦，花多咗好多時間啦。如果你聽完嗰呢19分鐘，最後發覺，你最後都冇講到你點買或者擺到咩 tips 話，咁要參考啊。咁我擺安晴咯，係啊，我俾大家參考係安晴咯，係啊。但係只不過係我自己呢一場最後應該係會爆嘅，係啊。我覺得係會幾好分嘅一條4重彩，即管睇下聽日係咪咁咯，好冇？咁中意呢條片嘅，或者唔中意呢條片嘅都留個言啊，俾個 like 啊，因為好耐冇拍片，係啊，我純粹即係想係趁住呢條片去激發下大家嘅一啲嘅思維，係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拜拜。